有冇搞錯啊？屙尿亂射！嘈乜啦？急啊嘛！喂，睇下，切，屙尿我都識啦，有咩好睇啊？嗰度啊！喂，條船夫雞咁腳走，有冇蠱惑啊？切，送咗我哋上岸，唔走搏咩啊？天黑啦，行啦！邊條路入村嘅呢？神規格式屙尿嘅，便秘啊？唔係啊，我覺得呢度有啲唔多妥咁嘅。快啲屙啦，趕路啊！咩人踎喺度嘅？阿叔啊！斑馬仔，斑馬仔，斑馬仔啊！斑馬仔，斑馬仔！大佬啊，我啱出道㗎咋，我唔識你哋，你哋又唔識我㗎，我諗你哋點錯相啊！我同你哋無仇㗎，我同你翻去認人啦！喂，大佬啊，你哋唔使鬥，我自己識行啊！屠場？得啦，我會行噶啦，入去啊嘛！乜你哋開鑊啊？你哋咁對啲雞殘唔殘忍啲啊？你哋玩咩啊？又有人揦嘢。
有料到啊！隊長咧？唔知啊，仲唔係佢翻嚟？隊長，一共有幾多隻？兩隻啊，兩隻多啦，我冇乜分咯。揸埋幾多碌39碌，有39碌喎，仲有光雞6隻。 39碌啊！咁東村嗰家姓陳同埋姓李就分到3一如3 3 9 20。哎呀，計，有乜計啊？宣判喺我度，我哋半灣隊啊分30碌，又剩你哋分。有冇搞錯啊？邊個話搞錯？東村分得9碌，咁我哋啊點夠分啊？係咯，以前本隊得分10碌㗎嘛，有咩理由咁分法？靜啲啦！我睇你哋今日都係唔夠分㗎啦。哼！我雞定住檔先。雞啊，雞點定得檔啊？好啦，而家食就解決咗啦。大家齊齊懵嘅之後咧，唔好唔記得今晚仲要打債潮到網還。你知我知，呢條鄉啲人個個都黐線。你而家速速過江去完成警察廳報傳，叫佢哋派人嚟，越多越好。即刻去。點解而家去啊？趁佢哋而家有肉分，一定放鬆晒啲戒備。而家走係最好嘅。我一個人去。我有我苦衷。總之呢條鄉有得救，大家就有得救。條船就彎喺我同你講嗰度，冇講咁多嘅，一於咁話啦，一路順風。隊長，我哋搞掂咗啦。等我翻嚟。隊長，你翻嚟係咪有俾個心我啊？我今日先至俾咗2個心你，又要？心梗係越多越好噶嘛。好，我俾晒你都得。不過你對我唔住呢？人哋講嘅係真心啊嘛。唔通我俾你啲心係假噶咯？你嗰啲都係貌似啊，話來就來，話就就就，唔通你唔記得大家鄉嘅規矩，即係盡人入，唔盡人出嘅？呢場就有通風報信啊！邊個叫你去嘅？快啲講！唔講，隊長啊！邊個叫你殺住嘅？你叫我同佢種牙嘛？我叫你招牙，即係
咁樣子啊！哎呀，打死你啦！對唔住啊，隊長，我搞錯咗啊！搞錯咗，我殺響你啦！冇啊！哼，飛仔，解咗佢，拖去屠場分別大家。哦，哎，幫手！又有肉食咯，今晚有嘢燒我哋要唔要同佢打齋超度啊？誒，當然要啦，咁樣先至可以使到啲遊魂野鬼遊住歸主，無住歸廟啊嘛。如果啲遊魂野鬼揾唔翻佢哋自己嘅屍體，你估佢哋會唔會安息？咁你就定喎，我哋係人，佢哋係鬼，佢哋貼牆行，我哋打橫行，我哋打齋要佢哋安息，佢哋要安息，啊！咁又係，保安隊周身黃氣，同佢哋勞氣盞晒。有煙冇火，真係見到靚女都面咗咗。你由邊度嚟嘅？我香港嚟噶嘛？你睇我個款啊，你就知啦。最近兩港嘅局勢又唔係好好，水路同陸路嘅交通都停晒。你喺香港點嚟嘅？切，你都懵嘅，你唔俾我行路上廣州嘅咩？係咩？睇唔出嚟咧。我啊去過好多地方噶啦，五湖四海、大江南北，我都唔知留低幾多腳印。咁招積啊！我睇你唔止留低好多腳印，仲留低好多牙齒印添。所以話咧，出嚟蒲啊，如果冇翻啲牙齒印，人哋話你冇牙力啫。如果夠牙力嘅，就唔止留牙齒印，直情連骨帶肉咬人一啖添。你乸口乸面，接都唔笑，你撈邊飯噶？當差啊！哦。信差啫啩？我係專責追緝兩港大盜勞力士嘅中央調查局華南秘密情報科第一特警組嘅密探999啊！哇！浮屍啊！浮屍啊！我嚟。爛布嚟啫嘛。喂，老友，到岸啦！好。喂，咁遠點上岸啊？呢度石多水淺，我隻木唔埋得去，更水啦！啊，更水啊！哦，哎呀，呢次真係慘啊！唔止行路上廣州，明知要過海又溫定隻馬俾我哋啊嘛！做乜嘢啊？隻標入咗水啊！人哋話做賊就誤入歧途啫，你當差又咪死路一條？你聽過柳暗花明又一村未啊？跟住嚟啦，我唔會點黑路俾你行嘅。你喺上邊呢度去嗰度去，點夠你威喎？又唔似你話，仲喺度講啲風涼說話係嘛？快住啲拍檔解我落嚟啊！唔錯唔錯，都有翻多少斬獲。喂，你做咩啊？我一上船就睺實你個袋㗎啦，不過而家只有機會啫。喂，我啲嘢你都夠膽攞？冇話啦，咩唔夠膽啊？我就係包公嘅後代包鐵膽啊！你聽過未啊？包你個死人頭！喺上面唞下啦。呢隻咁嘅流嘢，吊揈十足你而家咁，留翻你自己使啦。
衰仔啊！如果下次俾我再見到你咧，我砌你生豬肉。你個鹹蛋啊，喺度扮鬼扮馬，搞到我一口都係沙。佢係咩人嚟呢？仲笠你唔到啊！阿叔捉蛇啊！蛇都冇我咁大條啦，懵佬都未見過大蛇屙尿。想哨我個袋啊，冇咁易。乜咁鬼香？咪走啦！仲走？我真係中意你嘅啫。唔好喐啦！哎呀，唔制啊！你攞個籮柚向住人哋嘅，唔制啊，唔制啊！哎呀，揼到我鬼死咁痛！哦，原來你咁中意玩啊！等我同你玩下至得。唔係啊！嚟咧！得唔得唔知啊？個把完啦！睇你點走！哎呀，你個衰嘢，見到我就暈浪咧！上去玩啦！哎呀，唔好走啦，衰嘢，翻嚟啦！你仲走？唔使叫阿媽，有我。
使驚啊，翻嚟，我都叫你小心啦，前世。乜你咁落力玩啊？不如留翻啲力同我玩真嘢啦，上嚟啦，嚟啦！前世嚟啦喎，開始啦喎。咩唔得啫？唔使怕醜㗎。我啲嘢嚟啊！滑溜溜啊！唔係啊，我抽筋啦！哇，好正啊！好暈啊！好暈啊！我生嘢㗎喎。我都係啫。有冇人啊？送上門喎。呢度係天后宮啊，定係保安隊派出所啊？唉，咁睇下你嚟拜神啊，抑或係報案啊？兩樣都唔係，我嚟揾保安隊嘅負責人嘅。咁你係邊度噶？我嚟揾你上司，唔好問長問短。窒我哋喎，喐佢！哎呀！肥仔，執生吓！得啦得啦，我識做啊！乜原來都係流嘢嚟。等我嚟，我嚟，你好叻，你好叻，叉住你！你估人多就得啦咩？有冇火啊？我就係呢度嘅隊長，你咁打得，你係邊個啊？我係中央調查局華南秘密情報科第一特警組密探999。密探？你話捉嗰個汪洋大盜，叫做勞力士啊？冇錯，佢心口度刺咗個揦住拳頭嘅紋身。哦，佢冇出嚟好耐咯，好難揾佢噶。一個人採得花多終遇柳，我唔信拉佢唔到啊！我聽講話佢冇撈呢份咯。我老母話：一日做賊，一世都係賊，犯過法一定要受到法律制裁嘅。我見你係一個孝順仔，掂條路嚟行啊！喺附近呢有個屠場，我見過一個人，好似佢咁樣噶。真係？我有事在身，唔方便陪啊！特警組嘅人做嘢素嚟都係單人匹馬嘅，唔收啊！大叔啊，今日邊度去屠場啊？喺度隊長你盲噶，對唔住啊！唔緊嘢，我雖然盲啫，不過我未跛㗎。唔使啦，我自己去揾啦。唔好啊！我最中意啊帶人咯，我可以去屠場嗰度㗎。
你醒啦？呢度咪我屋企啦。咁你咪暈喺我屋企門口啦。咁我咪一個人喺呢度住咯。呢啲咩嚟？香唔香啊？香，我從來未飲過咁香嘅湯。用咩煲啊？啲湯係用乾柴烈火煲嘅，梗係香啦。你又話一個人住嘅？哦，呢件衫係我死鬼老豆留翻俾我嘅，我見你爛身爛世，咪抄出嚟俾你着咯。呢啲係咩聲？哦，祠堂打齋啫嘛。观他南柯梦，梦一梦个到南柯个见你灵魂有几何？阎王个注定的三更死，绝不留人个到无间。每夜起叫唤起，长江下到个井也空，个影也空，死后何曾在手中？村長啊！村長，乜事啊？唔好淨係掛住南磨啦，去揾下隊長啊！揾隊長，邊處得人揾隊長？好心你出去俾啲遊魂野鬼滾得慢，好過我哋而家冇啖冇食啊！哼，成堆人都捉唔到條油，你點唔揾食啊？哼！平時見你就扮晒嘢，做起嘢上嚟就咁水皮。你掂做副隊長啊？你知我哋呢塊噶啦，唔係我食人就俾人食，唔夠人砌就俾人砌噶啦嘛。大哥，我哋真係唔撈呢塊啦。我哋喺黑道走咗咁耐，做咗唔少傷天害理嘅事，而家係收手嘅時候。咁你有咩打算啊？呢個世界唔夠人砌就會俾人砌。除咗做賊同埋差佬之外，最慘就係第三種人。我而家唔做賊，打算加入保安隊，做翻個執法者。平時唔鬧你，鬧你發吽竇。隊長啊，嗰條友啊，好功夫噶。混帳，乜嘢叫做好功夫啊？如果真係好功夫嘅，你哋班友啊，冚唪唥釘晒啦！十咩翻嚟俾我刮！
如果佢真係咁勁嘅，等我親自上馬。隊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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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望下你就真係應咗你噶啦，有嘢就講，講嘢要爽。隊長，我今次嚟就係代表啲村民同你研究馴育嘅事啊！有咩唔傾啊？有嘢就分出一斤斤。隊長啊，你講呢句說話就最啱啦，佢哋就係想你瞓得穩盡啲。穩盡？係咪話我瞓得唔穩盡啊？佢哋係咪嫌食得燒？如果係啊，就叫佢哋自己搵條命去搏，唔好死認爆口。仲快啲翻嚟打齋！係。你好啲啦嘛？冇咩啊，執翻條命啦。係咧，你喺度住咗幾耐㗎？我就係你坐緊嗰度出世嘅。你呢？江門。誒，你嚟大家鄉做咩嘅？我今次嚟係捉賊嘅。咁捉唔捉到啊？賊啊，捉唔到啊，仲俾班怪物追翻轉頭添。你話人怪，你自己夠怪啦。會唔會勞力士知道我嚟捉佢，特登揾人嚟捕我啦？最衰我今日整親條腰骨。哦，習經理，有冇咁嘅事啊？唔好講笑噃，3條狗。點解要同你班馬騮佬講笑啊？我從來都唔中意同人哋講笑噶。你咁有性格，你估我又會唔會俾你指呢？胡書豪，如果講到銜頭咧，你係保安大隊長，大就大啦。不過講到官職啊，你仲喺我下邊喎。喺我下邊，大有咩用啊？唔夠勁，乜嘢都假噶。咩事啊？咩事啊？冇事冇事冇事，冇事點解會打鑼啊？乜嘢事都冇你嗰單咁勁，你哋仲唔會辭堂？屠場呢單嘢我搞掂。
好痕啊！拗咩事啊？啊？咩事啫？好痕啊！好痕啊！你生嘢啊？我明啦，咁我明啦。睇你咁辛苦，不如翻屋企先啦。下次我攞啲藥俾你搽，一搽就好噶。乜你個個都係咁噶？尋日係人山人海，今日係水靜河飛。人就話冇啫，連畜生都冇隻。咁嗰啲肉喺邊度嚟呢？咪住！阿嬌啊，唔好咁玩我哋啦！我中意啊！鬼叫你哋要我同你哋煮飯啊！嚇！好肚餓啊！好啦，嘈到我個心都囉囉攣，食啊！睇你哋啊，好似成世都未食過嘢咁。你前世點解你啲肉咁滑嘅啫？你俾乜嘢沖涼㗎？唔好喐手腳好唔好啊？哎呀，就算我隻手唔喐，個心都喐啦，前世。我唔食啊！攞命叫，慢慢嚟，呢味嘢唔急得噶。關你乜嘢事啊？哎呀，唔關事，食飯，食飯。睇你囉囉攣咁，好多心事啦。咩唔到啊？999，我有個秘密話俾你聽。秘密？其實大家鄉嘅人個個都係捉住佢，捉住佢！報案㗎！我嚟報案行開啊！喂，人啊我哋啊！哎呀！人咧去咗邊啊？去咗邊啊？有嘅喎！哎呀！人咧？去咗邊度啊？去邊啊？冇理由走得甩㗎！你哋咁渣㗎，到我嚟啊！我同你啊！叫唔叫咗你？
我真係嚟報案噶，我真係嚟報案噶，我見到有人劏人啊！劏人？你劏死我真啊你！劏人又好，劏死牛又好，你大把時間同我坑，帶佢走。你都得耐啦，等陣咧黐咗你兩邊，搞到我哋氹氹轉。你都有今日啦你！聽講你又唔食飯咯，你唔同我咩？我食滯咗，唔想食。因住營養不良啊！勞力士，因住舊搲到你。雲寒雨冷啊，寂寥夜半景色凄清，監倉超靜，夜隱約傳來了夜半鐘，眾聲驚破夢更難醒。喂，乜你掃地啊？嚟啊！你開咗道門入嚟呢度掃啊，我幫你掃啊！嚟啊！嚟啊！快啲開門啦！開啦！大又係咁，細又係咁，成村都係咁嘅，真係冇收。喂，衰仔，想偷食啊？你家姐揾你啊！家姐。家姐啊，好彩得你咋，我餐餐都唔夠佢哋搶啊！如果唔係你，我聽餓死都得咯。咁你仲唔死？喂，你識做啦。原來係你啊！咩事啊？我有單嘢同你斟。咁你揀啲咁嘅時間嚟噶？我有個秘密同你講啊！唔好行咁埋好冇啊！對唔住啊，我唔知你怕醜。我從來唔中意人睇噶。你有咩快啲講啦？不過你首先要答應我一件事，唔好再捉勞力士。點解？因為我講你聽嘅秘密，比捉勞力士唔知緊要幾多倍啊！哦。咁啊，即管講嚟聽下。呢條村嘅人個個都食人唔甩骨嘅。唉，呢個世界根本就係咁噶啦。係啊，我講嘅食人唔甩骨係真正嘅食人唔甩骨啊！你今日去過個屠場係劏人嘅地方啊？係？係啊。咪住，點解你要我唔好捉勞力士啊？我就係勞力士。原來你就勞力士，咁呢個秘密啊真係幾秘密啦！嗰日你叫人喺屠場搏我，而家就喺度作古仔，你呃我膝頭哥唔食辣椒醬啊！喂，999，我已經唔到好耐啦，我就揾咗你好耐啦。死勞力士啊！我睇你飛得去邊度？嘈住，靜啲，唔好嘈咯。咁即係點啫？啊，咁即係點啫？靜啲啦，聽我講啊！呢件事咧，靜啲啊！呢件事咧，唉，我都唔知點講好啦。唔使講啊，點講
我哋選你做主席，你就搞到我哋冇啖好食；而家選你做村長，你哋由得我哋俾人搶。我哋唔掂啊，連你個村長都冇得做啊！我知啦，知都冇用㗎。其實啊，太公分肉啊，應該人人有份啊嘛。今日大家都有份喎。我上次啊，手指尾都分唔到隻啊！我咪仲慘，啲友話我有賴嘴含，我連毛都分唔到條啊！保安隊嘅職責係除暴安良，而家安唔到良，仲搶我哋嘅糧。冇得傾啦，你越練喎，冷靜啲，冷靜啲，冷靜啲。你哋用腦諗下啦，我哋而家連飯都食唔飽啊，仲邊處有氣有力去同人哋練得㗎？正所謂右手練左手都練唔痛啦，係咪啊？唔得！邊個？我即係邊個啊？哦，原來係你，嚇得我啊！我以為邊個跟實我添。做咩你？手身咬佢。唉，我哋讀書人唔會呃人嘅，就算係呃都係呃自己嘅啫。擰住身，咬住佢。咩嚟？書籤嚟啫。書籤咁大嚿，幾乎厚過本書啊！你知啦，我哋啲讀書人中意作大噶嘛。你攞住本書，包住嚿肉，唔想俾人知道，九成係偷翻嚟嘅。唉，大佬揾食咋？揾食？我拉你見隊長啊！哎呀，唔好啊！如果你拉我見隊長，我實冇命噶。喂，你係讀書人啊，應該知道男兒室係有黃金，係有貴唔係有貴。你怕唔怕醜噶你？少不仁則亂大謀。哼，死都要鬧翻紮沙。算你好彩啦，我今晚唔得閒拉你。哎呀，咁啱嘅，我今晚又有事，第日再傾啦。嗯？仲要唔要啊？不過你話俾我聽啊，你有冇見過副隊長？有。喺邊度？嗱，你一直向前行，轉左手邊嗰間屋仔度，入去裏邊，一定見到佢，一定見到佢。我嘅書籤呢？乜係你啊？知唔係我咯。有冇見過勞力士啊？邊個勞力士啫？你哋個保安隊副隊長啊？嗰個啊，你揾佢有咩事啫？佢係我追緝咗好耐嘅江洋大盜。係啊，前世咁你又點知道佢係啫？因為佢心口度刻咗個揸住拳頭嘅紋身。心口係唔係呢度啫？冇錯啦，就喺呢度。你做咩？你咁鬼奀，你想捉佢，你夠唔夠勁嘅啫？我唔夠勁，好多人都冇我咁勁噶。真係噶？你有冇呃我噶？我睇佢唔會喺呢度嘅，我走。咁你唔想捉嗰個咩事咩？乜你知佢喺邊咩？我講俾你聽都得，不過你要答應我一件事。咩事啊？我有個表哥，好耐之前同佢失散咗，佢背後邊有粒紅字噶，我揾咗佢好耐噶啦，我想睇下你後邊。我後邊冇照啊。你自己點睇到啫？我冇表妹噶喎。
或者有你唔知呢？好啦，你唔肯俾我睇下算啦，我唔鬼話俾你聽啫。好啦，我俾你睇。嗱，係咪好啊？做咩你？你冇亂嚟啊你啊！喂，做咩啊你？走開啊！走開啊！走開啊！做咩喂，睇住啊！我係吞破啊！冇偷食啊！唔係劏咗你啊！喂呀！你哋做咩啊？你哋班友做咩啊？喂，你哋班友到底搞乜鬼啊？我嚟救你噶。吓，救我？咁你係邊個啊？我係呢度保安隊嘅副隊長。乜話？人食人？冇錯。乜呢個地方咁畸形噶？咪就係咁咯。不過唔係，呢個世界根本就係人食人，睇下爭咗你點食法嘅啫。好彩你救翻我咋，如果唔係，佢哋實捉我翻去煲湯啫。喂，你去邊度啊？契弟走得摸，仲唔走啊？留喺度做咩？坐低先啦，有嘢同你講啊。咪講完咯。未咧？咁你講啦。呢班人喺度食人，你話我應該點做啊？唉，我咪話咗咯，契弟走得摸啊嘛。你而家想走，都未必走得甩。不如大家夾手夾腳，懟冧隊長。隊長係阿頭，懟冧佢，大家鄉就有得救。算啦，你夠佢打噶啦咩？我可以搞掂佢。我生平未做過好事，呢件係第一件。如果事成嗰陣時，勞力士呢3個字就代表英雄。我生平啊，亦都冇乜做過好事，多一件不如少一件，費事麻煩啦。你唔做唔得噶，你條命係我救翻嚟噶喎。哦，咁我求你啦，我情願俾你殺啦，起碼得翻個全屍啊，唔使俾人咕一聲吞咗落肚啊嘛。冇船，你點過江？船？乜冇船過海咩？哼，冇啊！所以你唔幫我，我就冇人幫，你亦都冇人幫。嗰陣時，我哋喺大家鄉，咪齊齊鄉。邊個？副隊長，入嚟啦！咁夜嚟搵我，有乜嘢事？有件緊要事同你傾下。乜嘢事啊？你啲咁嘅人都會喊嘅咩？我自從做咗隊長之後，朋友都唔多過。呢種咁嘅深層，呢啲嘢點會了解到？如果你做到我個位，
你都會同我一樣。有冇搞錯啊？仲口水多過爹，對冧佢咧！你咁識講人性，就講俾元老王聽啦！冇啊！冇啊！冇啊！哎呀！喂喂喂！咩啊？聽下咩聲啊？你唔俾隊長同阿蓮玩嘅咩？唉，玩得咁大聲，搞到我囉囉攣點瞓喎！乜咁勁㗎？喂，起身啦！唉，隊長同阿蓮玩緊啊嘛！玩得咁大聲啊！咁鬼死大聲嘅，唔好咁大聲啊！喂，快手啲啊！有人嚟啊！快啲啊！喂，有人嚟！隊長，咩事啊？捉住佢啊！哇，逼苦工喎！逼咩苦工啊？我識逼苦工好啊！我死頂㗎咋，頂唔順啊！快除啊！落翻嚟！騎乜鬼國話？騎你嘅死人頭啊！快啲去河邊截住佢，捉佢！成班人翻同嘅，去啊！去啊！穩陣啲啊！你個四眼佬成日嚟偷嘢，如果俾我捉到呢，我就劏咗你做黑衣煲，豈有此理！鬼痕啊！
今晚真行衰運啊！燈又爛，茶又凍。哎呀，弊啦，急啦，尿急。其實我早就知你嚟咗啦，你拉我唔到嘅。係咪有啊？又似你啊！下次俾我捉到我就拖咗你。拖咗你啊！真係。係唐伯啊！喂，你個副隊長咧？香咗啦！嚇！舊呢個勞力士就當係我送俾你嘅紀念品啦。胡鬚佬隊長，我心領關於捉勞力士嘅事，我會照實向上頭報告，論功行賞。我而家走，不過呢個大家鄉真係七國咁亂，你有排搞。阿蓮，蓮，阿蓮，阿蓮，在邊呢？邊個先？乜原來你啊？你
呢條狗啊，我要自己拖，我要生食啊！喊到唐豬咁嘅成日真係煩死人啊！喂，搵人抬佢出去啦！係，我識做噶啦！你仲唔喊啦？佢出去啊！抬佢出去！好啊！好啦，食未啊？仲未有得分嘅！你有錢！我同你講過啦，如果你對我唔住呢？冇啊，我冇對你唔住啊！中話冇，你同你隻狗煙韌，呢個我唔知啊！王輝我一直同你講心，呢隻當我係山水，呢個我一定要避晒啲心意噶。好啊！我以後避晒啲心理啊！真嘅？不過你敢唔敢同佢好？唔敢啊！你話啦，佢靚仔定我靚仔？你靚晒！係咪啊？聽到咩啊？帶住入去，等我慢慢炮製佢。你就得啦。咁我啲心呢？你就上啊！一頓。過咗河啦，點啊你？我頂唔到啊！頂唔到都要行噶啦，起身啦！乜係你啊？又係你兩個啊？啊，好嘢喎，飯飯通啊！喂，你哋點過嚟噶？喂，唔好講咁多啦，整碗雲吞麵先啦。我都係一樣。做咩啊？好似有魚鱗啊！雲吞麵邊有魚鱗啦？你估呢個魚片粥咩？指甲、手甲定腳甲啊！
阿媽，快啲嚟救我！我死緊，我實死啊！救佢車救佢擺喺邊度噶？會唔會嚟救我哋噶？其實我哋邊有咁多人呢？自己作大啫嘛。咁你都有同黨噶？佢哋實知你喺邊度噶？衰在佢哋個個按章工作，同上司霎緊氣啊！我哋香港呢行嘢唔變雲吞都幾難啦！阿狗，你係得嘅。個死肥佬俾人殺咗個芋頭啊！四仆街啊！喺度扮嘢做好人，你又想出咩龍雕啊？你咪走啊！仲想走係嘛？我係忠噶，我唔中意佢哋咁樣食人法噶。仲話忠？佢係喺間房攞把刀仔想殺我，仲話忠？哎呀，唔係啊，我係想救你噶。仲話想救我係嘛？你想殺我真啊？哎呀，我真係想救你嘅咧。仲話真啊？村長個女啊！幫我啊！你唔放係嘛？我激死你！咦？掟咗喎！咁打法唔掟都幾難啊！喂，冇人啊！快啲教腳啊！快啲教啊！喂，咪住啊！我哋要救人啊！救邊個啊？阿蓮啊！啊，係啊！我家姐俾隊長捉咗啊！點解啊？咪同佢瞓過咯，隊長話。係啊，開始你俾人捉住，我唔救你，跟住我俾人捉住，個副隊長嚟救我，你俾人捉住，我去救你啦。之後我哋兩個俾人捉住，佢嚟救我哋，救咗我哋咧，而家又話要去救佢家姐喎。之後我哋冚唪唥俾人捉住，又要揾人救我哋，救到幾時喎？幾時都好啊，都要救噶嘛。咪住啦，出邊咁多人，而家出去掂唔掂噶？係喎，咁樣救法啊，有排砌噶喎。喂，你條美人雞行唔行得通噶？行唔通都要行噶啦，呢個世界冇新橋噶啦，就算係有啊，都係舊橋變嘅啫。總之要定，一陣喺祠堂分肉嗰陣，跟實我，包你冇事嘅。搵包嚟包咩？有乜用喎？我識講啦。999一個人去監獄救我家姐，掂唔掂㗎？唔掂，我哋喺祠堂嗰單嘢仲好啦。大家冷靜啲，忍住，做乜嘢啊？唔好行啦！哎呀，唔好嘈啦！有用乜啊？
邊啊！手會瞓。哎呀！哇！哦，嚟啊嚟啊嚟啊！我唔怕你嘅，嚟啊！唔夠膽啊！埋嚟啊！哎呀，你睇唔到咧？喺度啊！喂喂喂，喺度啊！哎呦！喂喂！哎呦！哇！嘿！呀！哎呦！哇！哎呀，我都睇唔到啊！哎呀！哎呀，弊啦弊！哎呀！哇！哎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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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哇！哎呀！哎呀！哎呀！嚇！哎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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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入肉啊！哎呀！入晒啦！不過好過冇啊，舊屎啊，好大嚿嘅。你仲話奀我嚿咪仲細。哦，咩嚟㗎？狗髀啊！喂，我唔食狗肉㗎。放炮仗啊！祖先啲嘢唔掂得㗎，我中意啊，我掟添啊，咩啦？媽，聽嚟嘅啊，黃師傅啊。係邊度殺出嚟嘅遊魂野鬼啊？我係同翻遊魂野鬼攞翻佢哋嘅屍骸嘅。你以為扮成咁我就認唔出你啊？夠！你是地獄門門的闖進門啊！
關貿手執，鹽越多，越將站牛貴於蛇身。今日要列富音財，關貿葡人掛帥，皇冠斬六將啊！過關斬將殺蒼羊，唔好殺錯人啊！寧可殺錯，不可復禍。睇你口黑面黑，點似關公啊？咁我做關公啊！你咁乜嘢都唔似，似林肯。林肯。我要殺咗你雞毛鴨去！喂，快啲啊，走啊！快脆啲！快啲啦，喺嗰度咋？哎呀，船呢？哎呀，係木牌啊！快啲上嚟啊！快啲上嚟啊！出嚟啊！阿姐，
弊啦！我自己都唔掂啊！救命啊！家姐，你睇個心